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又翻嚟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想講講一啲嗱，之前就講咗好多歷史啊，好多宗教啊，好多玄學嘅嘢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想講啲偏門少少嘅嘢咯。咁咧係一啲陰謀論啦嘅嘢啦。咁咧其中一個可能大家都未聽過嘅陰謀論咧，叫做Time Cube 啊。咁咩係 Time Cube 咧？有冇聽過 Time Cube？未聽過喎，未聽過咧。未聽過喎。呢個陰謀論有好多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呢一個真係完全冇聽過喎。好啦，咁 Time Cube 咧，其實都係我好偶然就喺網上都見到有人quote 咗一大段咁嘅嘢啦。咁佢其實係即係搞笑嘅，呢個人 quote 出嚟係搞笑嘅啫。咁我見到人哋問咩嚟㗎？呢個究竟佢就話 Time Cube 咯。咁我就好奇嘅就查緊 Time Cube 係咩嚟嘅咧？好啦，咁話說咧。喺1997年啦，當時 Internet 係啱啱起步啦，我相信97年未必個個有電腦添啦，可能甚至乎係咪？咁咧就有一個人啦，一個美國人嚟嘅，叫做Otis Eugene Ray 啦，或者叫 Gene Ray 啦，咁佢就 set up 咗一個網站咧，就叫 Time Cube，佢就係發表咧佢自己嘅言論啦，咁佢呢個言論咧就所有現代嘅科學咧都係錯嘅，都係咧想冚過佢揾到嘅呢個真相。即係佢就覺得自己揾到一個真相出嚟啦。咁而全世界科學家咧係唔想認呢個真相嘅。咁佢所謂呢個真相係咩咧？就係呢個 Time Cube 啦 ，Time Cube Theory。咁呢個 Time Cube Theory 就話咩咧？就話其實每一日咧係4日嚟嘅。每一日係4日。係啊，每一日係4日咯。即係佢就話。每一日咧，其實係4日，係唔同嘅時間咧，其實係有4日同時發生嘅，同時係同時溫嘅。一日係4日，4日同時發生喺一日，咁其實一日都係一日，最到尾。咁但係一日亦都係4日咯，一日亦都係4日。Time 係個 cube 嚟嘅，所有現代嘅物理啦、科學啦、教育啦都係錯嘅。所有時間嘅測量咧都係錯嘅。都係有個陰謀喺度想冚咗呢個真相，咁但係其實一聽就覺得點會咧？冇可能噶嘛，係咪先？你係咪覺得冇乜可能啊？冇乜可能嗱，係咯。講真陰謀論咧，有啲陰謀論似層層嘅，你覺得你可能會信佢嘅，好似外星人咁，你可能會信佢嘅有啲咁。咁但係呢一種嘅可信性好低喎，好低啊！咁你點會有人信咧？但係咧，佢就話咧，啲 time point 咧係有16個 corner 嘅，呢個世界有16個 corner 嘅。咁總之佢就係覺得世界嘅時間嘅走向其實係用一個 cube 嚟代表啦。咁但係嗱，除咗呢個 time cube，呢個 time cube 一睇落去，呢個係睇落去已經冇可信性啦，係啦，唔可信啦。咁但係你知唔知咧？全世界有好多人相信另一樣嘢係咩咧？佢話地球咧係平嘅喎，有啲人覺得好多年前伽利略證明咗嘅咯喎，證明咗地球係圓㗎嘛？係啊，證明咗嘅咯。但係好多人咧唔使啊，當時哥倫布已經可以環繞住地球一轉，佢已經證明咗地球係圓咁啊！如果平嘅點環繞地球一轉咧？係冇錯，但係咧冇可能嘅喎。有啲人係覺得到而家都覺得都唔相信地球係平㗎。係啊，佢可以相信任何嘢。咁但係好啦，佢哋仲要咧做好多實驗嘅喎，用嗰啲實驗咧去證明平嘅咪即係證明你可以去到邊緣，喺邊緣望落去望到好低。如果邊緣喺呢度咧又引申咗好多啦。有啲人咧甚至乎覺得咧嗰時講係咪應該？甚至乎有啲人覺得係咩咧？即係佢哋話Antarctica 南極同北極咧，其實係盡頭嚟嘅，盡頭嚟㗎啦，邊緣嚟㗎啦，地球邊緣啦。咁咧佢話咩咧？南極同北極其實有埲牆喺度嘅，埲牆外面咧係咩咧？冇人知。但係點解今日冇人發現埲牆？係啦。咁但係你陰謀論啊嘛，你就會用盡所有方法。即係啲科學家睇到牆，不過唔禁止人影出嚟，禁止人拍攝。係啦。咁其實呢個咧，相當於一個細路仔，一個好細嘅4、5歲嘅細路仔。未讀過幼稚園細路仔咁亂咁諗嘢，因為同埋因為唔使科學㗎嘛，同埋因為好多呢啲佢哋叫 flat earther 啊，即係相信個 earth 係 flat 嘅咧，即係有咁嘅人。佢哋有㗎，仲要做好多實驗出嚟。但係佢哋有冇讀過書㗎？其實有讀過書，讀過份物理啊，覺得係錯嘅咯，覺得書入邊教你嘅嘢係錯嘅咯。OK，有啲人係咁諗嘅，有啲人咁嘅。有啲類似嘅陰謀論啦，就係話呢個叫 Illuminati 啊，係當時咧光明會係啦，光明會啦。咁就話當時咧喺呢個叫做Enlightenment 咧啟蒙運動嘅時候咧，就有一班學者啦，佢哋覺得天主教咧
講嘅好多嘢咧係蒙蔽咗啲人嘅思想啦。咁佢哋就覺得應該咧要去啟發到啲人去 free thinking 啊。即係你唔好你啊嘛，反省，你唔好淨係諗，淨係信人哋同你講乜你就信啦。你係要思考嘅，要自己諗嘅，要自己判斷嘅。咁咧，所以佢哋就成立咗一個會出嚟咧，就諗住咧教人哋去點樣去自己諗嘢啦，為咗自己去思考，唔好盲目咁跟隨啦。咁咧有啲人就話啊，會唔會其實呢個會咧到連而家咧都仲有，仲要係咧因為已經咁耐啦嘛，集咗好多資源、好多智慧喺度咧，其實喺度控制咗呢個世界咧。你覺得有冇可能咧？我陣間你問我，梗係覺得冇可能啦。不過即係而家好多人相信 Illuminati 控制緊世界噶嘛，好多嘢，因為佢哋喺世界已經好似100幾年又有噶嘛，喺歐洲噶嘛。Illuminati 咧，其實歐洲嘅好耐噶啦，歐洲好耐之前噶啦。呢個咧叫做佢哋咧，其實係一個德國嘅組織嚟嘅。係啊，就咧喺 Bavaria 嘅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呢個17已經有啦，1776年嘅時候有啦，係咯，好早期啦，好耐啦。係咁咧，其實即係咁多人相信我諗有某程度上係當人覺得helpless 啦，當人哋覺得好無助嘅時候，好多嘢佢哋唔明點解會發生啦，就會有好多陰謀論出咗嚟啦。譬如點解會咁想相信有一個咁嘅 Illuminati 啊？即係覺得會唔會譬如今日我行出街俾車撞傷咗，撞斷咗隻腳，會唔會咧係有人咧覺得我係叻喺後面操控咧？但係有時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咁嘅嘢就係 random，甚至有啲人將甘迺迪嘅死歸咎喺 Illuminati 噶嘛，或者呢啲類似咁嘅世界上大嘅事件，話後邊有 Illuminati 喺度操控噶嘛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話去到真係控制咗個政府要翻雲覆雨咁嘅影響政府，我覺得可能性就好微。係咯。同埋講真，佢亦都唔需要好秘密咁樣有啲咩陰謀去影響政府。但係你話美國，當然我覺得影響力有嘅，但係你話絕對影響力應該就冇。但係有啲細嘅國家，某一啲國家咧，可能有影響力嘅。係啊，即係有啲國家佢冇透明度咁高噶嘛，佢後邊做嘅嘢未必一定係咁清楚噶嘛。你咁亦都有唔出奇嘅喎，有咁嘅影響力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佢要影響一件事，佢唔需要話成班人一齊去秘密咁商議。點樣去影響呢件事咯 ？Illuminati 對而家有冇咧？其實我覺得有冇唔重要咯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㗎啦，對邊個有錢就邊個控制。係啊，你叫佢做 Illuminati，可能唔係 Illuminati。調翻轉頭講咧，呢啲咁嘅陰謀論咧，好難證明係否定佢嘅。係你話完全否定佢，我點證明你係冇 Illuminati？所以有咁多人信，咪就係咁樣咯。因為可能 Illuminati 影響力有嘅。100萬分之一係有嘅，但係你冇辦法界定佢嘅 quantify 佢究竟影響100萬分之一咧，冇人會計到呢條數定係10萬分之一咧？佢一定有嘅，少少影響力。你話譬如有錢嘅人係咪可以控制到政府咧？你話零影響力咧，佢一定唔係零影響力，零啦，但係佢一定有少少影響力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陰謀咧，陰謀論啦，未必好容易可以做到佢哋覺得可以做到嘅嘢咯。即係你話要控制咁多嘢。唔容易嘅，但係陰謀論永遠有市場噶嘛，因為 juicy 啊嘛，有啲陰謀論 juicy 啊嘛，人哋覺得哇，原來譬如呢件事係因為有一班人喺度控制嘅，咁樣咯，即係有無限想像力噶嘛，人係有 curious 有好奇心噶嘛，亦都可能你話好容易人係好容易信一啲，尤其是佢當唔 understand 嘅時候，係啊，當佢唔明呢樣嘢嘅時候，佢好容易信咗一啲理論啊，一啲人哋覺得可以解釋到嗰件事嘅時候，講得似層層好多，即係譬如有市場嘅。有一件事啦，就係之前嘅我聽過一個有冇聽過 TED Talk 啊？就係啲人去發表啲言論啦，喺個台上高。咁 TED Talk 咧有一個人咧，佢就講佢做嗰個實驗啊。呢個實驗咧就叫 Birds Aren't Real。咁咧嗱，我哋成日都見到有雀仔噶嘛，假嘅佢話。呢個人佢話佢做咗實驗，就係咧佢就散佈一個陰謀論，一個謠言啦，就話咧雀仔係假嘅。其實咧就係咧政府用嚟監視啲人嘅無人機嚟嘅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咧佢就係做一個實驗嚟嘅，佢就係咧想知道陰謀論咧有咩人會相信陰謀論，同埋點解佢會？我覺得咩人啦？傻人咯。傻人啦，最容易就係傻人啦，因為你唔思考嘅人咪信咯，人哋講乜你信。或者你當你唔知自己
係點樣嘅時候咯。係你就會好容易信咯。所以其實唔同嘅陰謀論，最尾我覺得都係呢兩樣嘢去驅使人去相信咯，係嘛？即係佢想自己覺得有答案，或者有一啲同人哋唔同嘅見解咯，想突出咯，係啦，所以就咁樣咯。咁我哋話今日都講咗好多關於陰謀論嘅嘢啦，係咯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陰謀論可以再講嘅喎。咁我哋下次再講啦。好啊，拜拜，拜拜。